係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嗨字組。你係邊個啊？我係阿都啊，你係邊個啊？我係阿寶。係咪？我哋今日化身為地城妹，地城女仆清潔阿姐。地城清潔女，又唔一定阿姐嘅。我想有啲資歷啊嘛。哦，OK。咁係呢個係你喎，係啊。你又見唔到我個樣啊？幾咁可愛啊！我個樣唔緊要啊，飲咩酒啊？飲有錢咩？我哋而家唔係要打工咩？要唔要酒啊？你今日做咩咩？我而家係尾酒吧聽解。我話你求其沖杯你識㗎水。好啊！俾杯50164俾我啊！唔該。好，等等啊。係叉燒。喂，好啦，快啲走啊！我哋開工啦，魔王嬲啦！你個擺設幾得意㗎？係咯。史萊姆嚟嘅。死啊！咪卡咗上去。係啊。好啦，我哋行。咦？你房門口？喂，搞笑啊！呢我房一模一樣嘅，冇性格可言。啊！呢個遊戲最多係4個人玩嘅，咁可以嗌埋朋友一齊玩。本身啊，我哋有2個人玩試試，2個尾，大嘅工作效率。咁我哋揀咗個地方先啦。員工手冊。我哋可以解決咗入口嘅問題先嘅。有冇望翻會唔會見到？係啦，咁開始喎，等我哋睇下個員工手冊先啊。唔好意思啊，翻工冇乜睇呢啲，你撳啊！我撳。有個咁似我嘅，係好似係我嚟嘅喎。梗唔係你嚟㗎啦，你短頭髮嘅。係咩？唔係我嚟㗎？啊係喎，前輩嚟嘅。佢講翻。我應該講緊每一個開始前，我哋要做啲咩啦？員工基地出發，召喚好友。係到咗。到咗，咁啊行啦喎。約手套。去打卡嚇死啦！翻工唔記得打卡啊！唔係，呢個做完任務之後打。咁然後話翻雙手咩1號按鈕，2號、3號。1號就係可以喐機關移動小物板啊。2號嗰個吉啲小萊姆，再清洗嘅地板。或者吉死你嘅朋友。第3係個魔力獸，佢係可以處理原始魔力嘅。OK， 唔知咩嚟嘅。好，我哋識浮空咒嘅，執嘢啦、血液啦，即係啲尾要做嘅嘢我哋都要做。遺骸，即係啲嘢死咗我哋就要。呢個係垃圾桶嚟嘅，即係寶箱怪就係垃圾桶。你當我要食咗嘢咯。都似嘅。如果紫色嘅水晶咧，就係天然嘅催化劑啦，亦係魔法能量來源啦。如果係使用喺你嘅可愛小同伴嘅話咧，佢就會有個吸收同埋俾魔法嘅裝置嘅。哦，即係電力系統嚟嘅。Oops. 提示啊！你喺個危險嘅地下城啊，咩機關4伏啊！陷阱4伏啊佢。但係我覺得要小心，我哋而家要影清楚而家啲樣。陷阱咁嘅樣。我哋用8號嘅出口嘅眼光同埋記憶力同埋姿勢度係。好冇說服力，好廢喎。咁好啦，我哋仲有咩？有個暗影貓啊。有死靈法師喎。死靈法師似係我哋嘅朋友。呢啲係怪物啊！係啦，我覺得就哇，飛龍都有啊！飛龍係啊！哇，可以養做寵物啊？唔係喎，係人哋。我哋尾嚟嘅，養乜鬼寵物？我哋本身都係隻寵物。唔會有人係人嘅寵物㗎。你講係心態上啫。呢個我哋仲有啲咩咧？就係呢個寒冰魔杖啦，冰同魔力製造嘅。冇啊！呢啲我覺得入 game 講。Go！有鳩啊！前面
我哋去第一關，我哋幫魔王城堡入口先。到咗。喂，到咗。咦？後邊就係，拜拜，你 OT 啊你。唔係喎，翻返嚟先，要翻工。呢個就係魔王城入口啦。左邊有講俾你聽要做咩？關卡挑戰啊！達成100% 清潔，餵食呢個荒野森林嘅樹10嚿肉，並且唔被擊中。清潔正廳唔死亡啊！即係意思呢度係有危險會令你死亡嘅。唔使。荒涼的樹係喺邊呢？咪前面呢度咯。棵樹喺前邊。係啊。哦，睇睇先。唔好死喎，咁就係意思，即係係咪有陷阱嘅意思？講完有啲驚添。有肉喎呢度。我浮起咗。我哋要清潔喎，咁即係呢啲其實我等先。我叉住咗。係你可以懟入去，你唔好行入去喎。但係我點俾佢咧？你撳咩掣俾佢？我攞住咗咯。你抱起一個，喂，嚇死我啊！你抱起一個箱喎。佢話醫嘅。你試下撳啊，撳左掣啊。你撳左掣嘅時候，你又好似個箱咁咯喎。你唔好行過嚟啊！我行。嚇死我！執咗嚿肉落去個箱度。你放低啊！你放低。係啊。冇，冷靜啲啊！你衝過嚟啊你！我見你自己食啊，你自己都食得嘅喎。咁你自己做嘢啦。我執到啲嘢先，咩嚟㗎？我哋做。點解我個咩嚟㗎？唔知喎，道具嚟啩？血奶唔奶嘅咧？血梗係唔奶啦。我要執嘢。你撳 X 就可以放低佢啊！你擺一個好啲嘅地方。快啲，等陣要清潔啊！魔王就返啊！有啲木凳啊，唔使驚我大力。我升咗級啊，點解會升級嘅？尾升級會做咩？我唔知。全能尾。咁竟然可以去大尾。你做咩啊？你做咩？着咗個魔法。咁咪好危險咯！武器有魔法，吸咗佢咩？點樣吸啊？左放咪右吸咯。我翻嚟先。我撐眼底住你。哎呀。Well done 啊！你而家。雖然我咪講唔到。我行得太近過。死啦！個挑戰關卡即刻 fail 咗啊！不如我哋今日唔好開過，重新開過。唔緊要咩？我哋要正視自己嘅問題。我應該唔好叉住嚿肉向前。我又死喎！俾你食咗。試下先，係咪唔好太近啊？唔係啊，根本唔應該叉住嚿肉啊！我明啊。死咗幾次，真係魔王見到都嬲咗啊！真係。點解生物殘肢係清潔越清越多？即係嗌你清垃圾。要點樣用啊？呢個電球。左就放，右就吸咯。咁我而家右同埋。唔係，你冇理解件事。呢個電力系統嚟㗎嘛？你俾啲咩電力？啲咩啊？個箱自動㗎嘛？你應該係雙手捧啲嘢食落去，你轉翻一。嗱，攞住，攞住行。嗱，佢食咗啦。你嗰啲肉啊，真係冇燈咗喎。係啦，你熟咗。我哋自己用肉嚟製造嘅肉，冇經驗加㗎喎，係咪？我都唔知。嗰啲係不必要嘅垃圾啊，因為你唔 suppose 存在。佢話個經驗有加，不過我都唔知佢加咗。你放低好危險啊！呢把嘢，我驚你會死喺度。呢度啊，擺上去呢度啊。嚇？係喎，火把嚟嘅。係啊。怪不知着咗啦。終於有1% 啦。你撳啊！產生史萊姆。係啊，我哋要吉住史萊姆做清潔。啲史萊姆咧，
頂唔住咧會死㗎，變咗紅色，眼仔會打交叉，咁你就攞去廢物利用啦。咁到時就交俾隻嗰個叫咩啊？寶箱怪食嘅，你做成點啊？點解你嗰隻又紅得咁勁？你咪清潔咗好多嘢？血咯。哦，長撳住右棘，懟去隻嗰個寶箱怪度，佢就會食咗你隻屎落去。哦，長都有用嘅係要。啲冒險者死得幾百厭。喺邊啊？咩啊？喺其中一條柱嘅，仲有哎呀，仔細少少喎。死咗啦！邊個死咗？你隻屎來王。要點啊？右棘。右棘。左右。使唔使重要啊？仲有啊！哦、你根本又唔識做嘢。咩唔識做嘢啊？你整咁多出嚟都血跡你都揾唔到。呢度啊，四嘅。咩啊！我頭先揾到啦。係咩？咁巧啊！我都係喎。啊！呢、個放電咗佢啦嘛。都係睇到吸個電啊！電力源嚟㗎嘛，呢度有電就着咯，冇電絕對唔會着。咦？呢度有啲嘢喎，又有啲肉塊，你介唔介意攞個垃圾桶過嚟啊？得嘛？哇哦！再祭壇做祈禱就可以喺度扶。咁我哋我哋期望有咩事我哋喺度扶。Nice。係。正前方唔該，呢邊嘅唔該晒。好，揾個位放低佢都得㗎啦。如果唔係你自己食垃圾。冇過嚟。佢唔食嘅。你咪要撳實先嘛。係。得。攞俾你擰轉頭啊！唔好擰咁快，好驚。都唔食嘅，你撳多次啊！食咗。好啦，咁快啲放低佢啦。我呢度仲有嗰啲血跡啊！血跡喺度。哇！好多嘢要執喎，呢度都你放低佢先啊！擰轉頭見到咁大個寶箱怪，我驚。我幫你跟住啊嘛。冇。咁啊，咁行咗轉先，的確有啲肉喺前面。係啊。不如你自己食啦，反正你都睇到路喎，見到你。啊。係啦。哇！清潔啦。哇，行得幾好啊又。哇！好多寶箱怪，根本就唔使攞嘅。係咩？係喎，魔王真係貼心啊！我唔小心死咗喺度。我過去出邊撐翻隻屎落冇啦。屎落。點解無啦啦咁多咗肉嘅？你喺度死咗？係啊，我喺度死咗。暫停一下。3、2、1，開始。我係死咗一次小心，我正想講話魔王貼心，周圍都有垃圾桶嘅時候死咗。太貼心都唔係件好事嘅意思。啱啊！行錯咗添，我行翻你個方向先。魔王唔會嬲嘅，即係意思佢好成功咯。小心行近咗啲寶箱嘅。你前面啲肉點啊？食緊啊！雖然我都製造咗啲肉。我出咗去喎，但係你隻黑貓喺度喎。
隻黑貓要攞翻中間喎，應該爭啲唔想。你清潔咗我啲殘骸先。唔使驚，我自己位住。呢隻貓又唔見咗喎。即傳送嘅。你啲箱好危險，揾一個好啲嘅方向擺住先。死咗唔識食嘢，唔識即清潔嘅咯。喂，你呢邊有小維冇開住？我知啊。我唔知啊。食緊肉。你食緊肉？即係你食緊好啲肉？樹抌啲肉落啲樹度，就會哪嚟來？深深。樹呢？呢度有張圖，你嚟我呢邊。個細嘅。啊哈！抌肉就會開心，你冇肉就會變成肉，佢就會瞓覺，係咪咁啊？明白，我 note 嚟嘅呢個係，即係啲前輩教路，究竟要點做好啲情況？我見你周圍捧住嗰嚿嘢都一段時間㗎。嗱，擺佢喺度啦，安全。啊，用翻個雙手咧。做拖地嗰個。哦，好啊。一嘢踩佢。呢個係台定凳嚟嘅，40分，台凳1分。呢個好似係唔緊要，我哋處理咗凳先。我諗魔王嗌得我哋咁新嚟做呢件清潔嘅事，應該都係想俾我哋練下手㗎啦。其實可唔可以唔好死得咁污糟啊？係咯，即係殺都有好多種方法啦。呢啲魔王諗嘅嘢，我哋會諗。清潔工嚟㗎。啱，未只係掛住殺。離譜。跟住有隻貓，執起咗隻貓。快啲去翻中間啦，睇下嗰隻貓，好得意喎，大隻過你咁多嘅。魔王隻貓。咁擺翻過嚟先啦。喺嗰個祭壇度嘛。係啊，出去啦。唔係啊，唔係出去㗎。佢唔係擺祭壇呢度有喎。係咩？哦。睇下。我咪係喎，擺隻貓喺度。啟用祭壇。Touchwood 瀨嘢死咗咧，我哋就喺度扶㗎啦。張台喺度，咁就諗啦，張台喺邊？呢度有張台，啲冒險者都幾煩，走嚟搞亂晒啲木台木凳，即係個箱我都明啊，木台木凳你都要整亂佢啊，有啲離譜喎。過分添喎。係咯，即係無論你入嚟想劫我哋財定劫色都好，你都唔應該踢冧人哋屋企啲嘢㗎，唔 make sense 啊嘛。呢度要擺個寶箱啊嘛，寶箱怪？你做緊咩啊？抹緊地咯，頭先抹到閘下面嗰啲。真係啊，你老總嚟嘅喎。唔係啦，諗住關心下你做緊咩啊嘛。死咗！畢竟，哇！食咗佢。走。唔知唔喺度。梗唔係啦，佢寶箱唔係寶箱怪啊！你喺度擺落嚟真係盞搞啊！真係。係。梗係啦。我以為佢同你。你醒下啦！好啊！呢間房啊多咗張長凳，同埋多咗呢張台嚟，一張台張。呢度又爭張凳。
出邊有冇爭嘢咧？我喺出邊望下先。哦，有張凳喺度喎。呢度有爭嘢，嗰個地方哦，出冇邊有張。嘢拖咯，我要過嗰度閘嗰度。咩閘？出翻嚟。哦。啊！你反應都係順便攞張台咯。因為台係多咗張，台係即係你攞台咯，攞凳，應該都要攞翻個。即係啲冒險者幾無聊你話？張台同張凳跨移咗兩間房。真係過分。即係你搶嘢咪搶嘢咯。打交咪打交。打交，你拉台拉凳做咩啫？係咪？咁辛苦啊！你都未？呢度就係棵樹嗰邊啊！你有冇出過嚟啊？咩啊？會唔會出嚟會變肉？要攞嚿肉喎。冇肉咁點啊？冇肉咪我會變。哦，呢度爭張台。哦，出邊好污糟。佢會插出嚟啊！冇肉嘅話。哦。一定要移動。係喎，要移動。出邊要清潔喎，等埋你先出去清潔啦。我擺定張凳喺度先，我見到出邊要凳。呢度都要凳。要凳。呢張好似係。呢度係邊度台嚟嘅。你喺邊度啊？你喺另一邊。我死咗。係啊。Hello。要凳啊？唔係啊，好難喎，個閘位，算啦。你去做清潔啊？去做嗰個。咁我揾吉隻史萊姆先，嗰邊好多血跡嗰邊。咁我都幫手。你都吉隻史萊姆咯，因為你吉咗隻史萊姆之後咧，轉1、2、3都唔係冇佢直喺度叉到。嘿，搞掂，我攞凳啦。呢邊。邊個啊？呢邊啊？好彩佢冇計我哋，會唔會啲偷偷哋進行嘅爛啫？前面啫，係啦，嗰就係棵樹啦，佢會吉你嘅，唔好俾佢吉到，咁冇事嘅，其實就好輕鬆嘅。嗱，唔好俾佢吉到咪得，咁咪要清潔血跡咯喎。咩啊？唯快不破咯，拖地呢啲嘢就係咁簡單。拖乜到？拖到，一路跑一路拖。係啦。嗰邊都有。我見到有茶啲。佢食咗樹啊！佢食咗肉啦。不過我哋啲挑戰關卡 fail 晒佢，佢要俾佢食10嚿肉而唔俾佢擊中。我哋就淨係咗其中1嚿肉出嚟。呢度有張蛋，寶箱喎，珍寶箱。珍寶箱。珍寶箱好似啲豬嘅名。好。喂，點解話肉俾你啊？放低佢食㗎啦。我擺咗。係啊。仲有冇啲咩要執咧？嗰邊？係啊。仲要行到呢度。冇啦，呢度應該完啦呢度。我哋因為今次呢個 part time 咧，淨係需要做個入口詞。呢邊係入口㗎。佢入口咧係咪食晒啦？我瞓咗覺。清潔晒喎。張凳擺喺邊㗎？
張凳擺翻喺原本個位嘅。係喎。點擺啊？係啦，佢吉你啦。咦？張凳唔見咗喎。張凳俾佢插爛咗啊！可能係。唔緊要，仲有張喺度，你去試下。唔去。好咯。試下啦，可能好簡單咧。係啦，可唔可以分晒佢嘅？佢又望住你，望住我啦。我張凳。連人帶凳都出咗你哋。Oh my god！爆咗啦！我喺度。唔使驚，做清潔呢一行係好艱巨。嗰張話説似台多啲。啊。唔緊要，咁我哋之後收集到凳再過嚟咯。佢話仲有一個血跡喎，喺邊？邊度有凳啊？嗰堆係凳啊？咦？呢張咪就係啱啱爆嗰張，佢會翻嚟嘅喎，有記憶嘅喎。Oh my god！好啊，咁佢我見到一個血跡啦，原來就喺我哋嘅祭壇。清潔完啦，我哋冇血跡啦呢度。Yeah. 好啦，我去，你試下分散個豬啦。我攞住係啦。張凳。shit！係啊，貓貓。貓貓成功，出翻去我哋可以。我哋要填滿魔力嘅物件有3樣。OK， 我哋沿路應該就要，而家就係去嘔能量嘅時候啦。我諗係沿路有啲火把嘅位嘅，呢啲火把啊，冇錯啦，啲火把要點解會咁？會扣血嘅。哦，佢係影響嗰個 area 嘅血量嘅。遠啲要。遠啲係啦，太近會嗰邊都有火把喎。哦，佢啱啱好綠色就夠啦，即係如果太多嘅話，佢會着火成個 area。我哋行咗出去先。哦，綠色就夠啦。係啊。哦，我成日着到紅色㗎嘛。好，咁我哋行得出去喎。冇嘢 feel 啦嘛。冇啦嘛。只要我哋唔好死，唔好喺度製造無謂嘅咁就得㗎啦。冇事啊，行得好好。俾啲我加油！加油！哇！擦面而過啊！搞掂。咦？係喎，你唔記得嗰邊仲有間房？咁啊！開翻個地盤喺度先。等我開翻個燈先。開翻個燈，好，咁我去嗰邊睇下咯，睇下有幾難處理先。哇！嗰邊好多肉喎。係啊。咁嚟你沿路見到燈都着着。哇！呢個肉餅好恐怖。咁我帶翻呢度，啟用呢度。帶翻近啲喎。OK 啊，總之佢落嚟嗰下就喺度，咁啊冇事。睇先呢邊有咩咧？有個陷阱，有個寶箱，張凳，過唔過到嚟啊？過咗啦。成功離開啊！你點諗到做尾都要咁好身法㗎？原來魔王尾係真係魔王尾。魔王尾，即係其實魔王。咁我而家用翻呢度祭壇。好啊，OK。
我變咗屎餅，真係唔可以掉以輕心。我要掉以輕心。呢度係個機關，我啱啱就唔小心踩落去，就吉死咗自己。你又知咁？我見到咁多窿就知啦。有冇見到有食肉嘅寶箱喺度？你喺度踩啊？唔係喎。你踩咗個石嗰個帽啊？哦，我可能踢到嚿肉。嚇？咩事啊？呢度啊？呢度咪係咯。咩事？好痛！睇住啲石頭啊！好驚啊！攞個垃圾桶過嚟先。你行咗去睇住啲石頭就冇事嘅。喂，阿妹，我睇嗰邊好似有張台，唔知需唔需要攞過嚟先。嗰邊好似都處理好啦嘛，隻貓使唔使攞翻佢？隻貓唔知有咩用。隻貓好似需要攞翻佢。No no。哦 ，cute。擺喺度先，然後執起個寶箱，乖。咩嘢？食埋呢個，唔好喐住，唔好喐住。喂！做咩啊？我叫你唔好喐住嘅。食出嚟啊！係啊。你有啲食翻你你小心唔好踩啊！我踩嘅。你做咩？你踩中咗係咪？係啊，你睇，哇，好危險啊！呢個。好危險啊！呢間房。好危險啊！我放低喺度先。嗰個清潔嗰個史萊姆隔離就有個，要小心，有個寶箱擺喺度。長燈。哇！呢個危機四伏嘅。寶箱櫃擺邊啊？喺清潔嘅史萊姆個位。如果佢計時應該好好笑喎，我會覺得呢隻 game。你計時會死得仲快。可能遲啲會有計時。我老婆。哎呀！做咩啊？我唔想跌咗嚿嘢。咁然後佢一路跌咧，就一路製造咗更多嘅血出嚟。係啦，就需要清潔翻。我哋咁樣搞落去應該。唉死啊！爆咗添，死咗。幫我清潔翻先。啲嚿肉去咗邊啊？攞咗佢啦。厲害喎！咁睇下先，呢度有張凳，呢度有鐵色。搞掂又少咗個鐵色。張凳係嗰邊嘅，我覺得應該要黐翻張 post，即係叫
叫翻啲勇者嗰啲啦，唔好再拖啲台凳佢哋，啱啊！好離譜啊！你唔尊重魔王唔緊要，尊重咩啊？尊重公德意識咯。公德意識其實雖然你都盜竊啦，即係你即係入屋行竊，但係你都可以有少少公民責任嘅。哇！啲肉咧係會滴嘅，我攞個寶箱掛喺度食先。我攞住會滴血㗎嘛。係啊。我行啦。點解個機關會着咗？你踩到嘛？仲爭咗細凳，有啲細凳咧擺喺度。睇嗰啲小機關真係好難睇，我睇嚟喺地城都一個好難生存。咦？俾火去先。喂，仲有一大血跡，咁劇靚，劇靚。應該唔止一笪嘅喎。好多笪咩？冇啊，吸咗。呢度間張台，爭張台，爭個血跡。對啊。哦，咁就爭張台啦。咁台我行翻一度先啦。呢邊都爭張凳，但係佢話我哋需要有個有魔力係唔夠啊。呢有張台，小心啊！凳嚟啊，台嚟啦！出邊係爭張凳。咦？會唔會其實每個地方嘅名唔一樣？即係呢邊係話需要爭嘅嘢係爭多樣啲，即係台。哦，明啦。喂，點樣行去？唔好行中間，行側邊。呢個行中間，唔好行側邊。呢度冇啦，搞掂啦。哇！上面就係嗰個，好恐怖啊！嗱，呢度咧，呢個區點解我彈咗出線啊？咁奇妙，我仲喺度喎。中意我哋就要咩啊？留言 subscribe 撳鐘仔。咁希望你哋中意啦。